廚房好，亦可以叫我大師傅都得㗎。我入行40幾年，就冇間接過㗎咁啊而家咧就有幸咧就加入咗艾多美，咁啊了解嗰啲產品咧係非常之好，特別係而家我手上揸住呢支牙膏，係可以講得多用途嘅牙膏。首先由我嘅牙齒講起先，咁我接觸艾多美咧我就人哋介紹啊，即係我個伙伴就介紹我啦，即係而家係伙伴。咁我又介紹呢支牙膏點好。我話嗱，你講完之後，我一定要試下。3日我即刻要揾呢個人去註冊入艾多美，就係為咗呢支牙膏。咁我首先呢支牙膏咧，我仲喺呢度做緊推廣嘅，我接觸啲火爐係好犀利嘅。哇！去3幾日又痛下，去睇醫生睇幾千蚊。開咗啲消炎藥或者點樣搞極都搞唔掂，個零月又痛一次，我連食1粒飯都搞唔掂㗎。咁啊用咗，自從接觸咗呢支牙膏之後，見3日我都喺度燒緊發緊炎㗎。3日完全係冇咗回事。哇！食飯食到喎，幾開心啊！我即刻去揾就係呢個叫張亮哥，快啲同我註冊。跟住我而家唔覺咧，就用咗2年，係從來冇話痛過，但係隻牙都喺度裏邊嘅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係特別提醒，咁佢咁多用途都仲有提啲嘅，特別係我哋做廚房比較彈到你第一時間搽上去。或者半個鐘頭後咧，你感覺咧好似係貼咗張嗰啲膠布咁樣黐住喺度嘅，千祈唔好濕水。我諗3幾個鐘頭之後咧，你係完全唔記得咗你自己俾油彈局嘅就係另外嗰啲咧，我就唔想再分享啦，因為仲要俾少少時間俾啲伙伴去分享其實係好多用途。我而家洗頭都係用緊佢，你哋發夢都估唔到咧。咁我成日對住啲火爐嗰啲油係咁飆落嚟射，咁我 keep 咗幾10年咯，我個頭我啲油喺裏邊我而家啲毛孔係好細嘅，搞到我咧就係冇咩頭髮㗎。咁生咗，咁死啦！我用咩洗頭水都覺得冇到咁上下咧就頭痕嘅。有一日我自己諗人哋又話洗面，又話依樣嗰樣都得㗎咁，我個鬼氣咪揾日試下啦。洗頭，哇！原來洗完之後係相當之爽㗎，咁我而家呢段時間都係用緊㗎。我覺得用完之後個人都精神咗好多，咁佢再出唔出頭髮咧就要過一段日子就可以證明到啦。但係我個頭咧而家就好少痕嘅，最基本係消炎咗。係點樣用咧？我就係先用艾多美嘅洗頭水，邊種都冇所謂，先清咗一啲油脂，再跟住搽牙膏上去。搽完牙膏咧就用艾多美嗰個洗面奶洗面，先至一齊隔一陣間再沖頭。哇！原來非常之爽，咁你哋可以嘗試下嘅，咁好啦，我就分享到呢度先OK。